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清水灣分享美聯嘅 Kevin Chan。咁今次帶大家嚟睇咧，係一個屋苑式啦，有管理啦，咁仲有會所嘅一個排屋嘅一個供應嘅。咁呢啲供應咧都相當少嘅喺呢個區內。咁佢3房2套嘅設計，仲有自己嘅一個車房嘅。咁我哋馬上帶大家睇一睇今日我介紹嘅有幾號。咁好啦，上到嚟客廳層啦，咁其實見到客廳都相當寬敞嘅。咁頭先入門嘅位置啦，已經係一間工人房啦。咁上面半層咧就會係呢個飯廳位置，1926尺。依家呢個設計咧，佢就做咗3間房2個套房嘅。咁客廳飯廳分明啦，仲有一個花園同埋自己有 garage 可以泊到2部車嘅。咁其實你睇到客廳望出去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嘅景觀啦。咁交通亦都係相當方便。如果呢個西貢嚟講咧，佢差唔多係頭段，絕對冇塞車呢個情況嘅。咁所以亦都係交通方便、景觀靚咁，同埋一個大型屋苑嘅一個情況啦。亦都有會所嘅，咁所以咧呢啲咁嘅配套咧，實屬罕有。大家睇完呢間屋啦，咁係咪發覺好實用咧？1926尺嘅實用面積，咁再加佢嘅花園啦，半層式嘅上落，咁同埋你睇到我身後嗰個咁靚嘅景觀，咁大家有興趣嘅就快啲嚟揾我啦。咁其實個價錢咧真係相當抵嘅，其實1萬宗就已經可以有機會交易到呢個咁嘅尺價。好啦，我就清水灣美聯嘅 Kevin Chan，拜拜。